大家有冇諗過咁平靜嘅溪水背後會係啲乜嘢呢？好快大家就有分曉㗎啦！我哋行快少少，睇下呢個咁平靜嘅溪面，佢個背後其實開始有答案啦，就係一瀉千里嘅瀑布。我哋持有呢個係十份瀑布，好快。因為資源嘅關係，我只可以攞到數碼相機拍